多謝大家再次光臨姚宗儀文化館特備節目一心一意啊！嗱，我哋今日咧請位嘉賓有一個年輕嘅畫家啦 ，Alice 啊，咁啊，佢好特別嘅，佢吸引我咧就係因為有一次我見到嗰啲畫咧，我俾佢啲藍色咧完全吸引住，咁我都唔知點解我咁中意啲藍色，所以今日要問下先。喂 ，Hi Alice。講下你自己嘅關於你自己先啦。啊，你嗰時係讀咩㗎？喺大學裏邊？喺浸會大學度讀視覺藝術。啊，跟住係去咗邊度？德國啊？德國嘅 Bauhaus 度 exchange。exchange 幾耐啊？大概半年。半年，即係去到嗰度又再讀藝術咯喎。係。哦，咁然後就再翻嚟。係。OK，嗱，咁就你有咁嘅經歷啦，係咪？咁又喺香港讀過，又喺德國讀過嘛？咁你喺人生經歷上邊，即係有冇啲突變咧？請問？都可以話喺歐洲呢一段旅程都有改變到我好多，或者係睇清楚、認識咗自己好多。即係例如咧，即係你有咩困境啊？嗰陣時係因為咁其實喺德國嘅時候咧，就因為啲語言問題啊，同埋啲環境上面嘅一個好大嘅改變啦，令到我都唔係好適應到，所以嗰陣時都應該有啲抑鬱嘅狀態。係啊，咁多咗好多時間同自己去溝通啦，然後我都多咗一個習慣係寫日記嘅，就用文字記低咗好多嘢，睇翻嘅時候先發現自己嘅一啲心路歷程啊，都係一個比較有趣嘅。人生就係咁啦，有啲好似不如意嘅事發生，其實命運好多時就係響一個鐘叮，你要改啦，即係提醒你就係咁簡單，一個鐘鬧鐘嚟嘅。好啦嗱，我頭先講嗰種藍色係咪？咁我哋睇下 Alice 呢一幅畫啦喎，作品畫喺邊度畫嘅呢度？我係喺德國度完成佢嘅 sketch 嘅，咁就係我德國成個嗰陣時住嘅嗰個地方，我嘅即係你個 dorm 嚟嘅宿舍。係我個 dorm 係我嘅宿舍。呢個係你接觸畫廊之前或者之後啊？之前你話即係嗰陣時就係無拘無束嗰陣時，即係唔知道係咪為咗個將來職業純粹係自己中意畫嘅畫係嘛？嗰陣時都可以係咁樣。OK。呢幅畫其實我好中意你對腳喺床度喎，係啊，即係而家我哋係攝影相佬，我叫自己啦，即係構圖好突出嘅，因為你個腳咧，你向呢邊指過去嘛，咁你個窗框又咁指過去嘛，咁所以突然間就好清楚有個深度喺度咯，即係個空間感喺度立體咁緊。咁一幅咁嘅室內作品咧，某程度上好似係有好似好困住你咁樣嘅。好多人講，但係嗰個斜光落咗落嚟咧，又係好吸引喎！一線曙光，即係做人有希望喎。你嗰陣時嘅心態係點啊？其實係都好混亂嘅，因為我本身就唔係啲好整齊嘅人啦。然後我係想 keep 自己 busy 啦，所以就會帶住好多 sketchbook 喺手。咁我就一冇嘢做嘅時候就畫。咁啱就喺我嘅房間入面就做咗呢個 sketch 咁樣。係啊，係。咁你係好似你放咗好多你自己集埋喺度，啲衣服啊咩咁放晒喺台度啊，或者掛喺張凳度咁樣係嘛？係啊，係我。你唔覺得呢啲好私人嘅咩？你咪係。咁你咪即係話等於你喺幅畫裏邊將自己放落去投入落去咯。係。即係你唔係見到乜話嗰樣嘢好靚啊，我畫低佢先，唔係嗰啲嘢嚟噶嘛。你淨係我哋英文係 project，將啲投放出嚟噶嘛。係嘛？即係你一路開始畫畫，你就係咁嘅心態畫。因為其實想 sketch 嘅嗰一下係畫最真實嘅嗰一樣嘢，都冇去特別即係擺拍啊，或者點樣執下啲位啊。咁見到咩就去開始就會 sketch 起嚟。咁當然有啲好得意嘅地方係我特別想 focus 噶啦，但係佢身邊嘅環境我都係有放好多心思去捕捉唔同嘅細節。係啦，嗱，你首先你係捕捉現場嘅元素啊，即係視覺元素啊，就唔係話好似拍戲咁呢啲道具放好晒咁樣，唔係呢樣嘢嚟嘅。係，但係嗰啲元素啊，又會令到你嘅心情係點啊？你嗰陣時你頭先話過，你住喺個宿舍度咩？好孤獨，即係咁呢個就係反映嗰一期嘅感覺。會唔會啊？係㗎，因為幅畫睇落去都
好似平靜啦，即係色調都好平靜，但係其實我都放咗好多好亂嘅入去，所以有一種矛盾啊對比喺入面咯，我自己覺得。同我啲攝影即係影相佬咧，我好中意一樣嘢，因為我係所謂叫抓拍啊嘛。咁所以我面前嗰啲我控制唔到喎，所以我要不停咁去觀察，好定咁，直至到嗰啲視覺元素啊擺啱個位啦，唔係我擺，即係喺我面前佢哋放置唔知點解嘅位啦，跟住個人物嗰啲表情啊完出晒嚟啊，咁我對於呢個係一個全十米畫面啦。然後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嗰一刻，我見到嗰位仁兄，即係我係影人物咁，佢個動作佢嘅笑容係就係我心目中一路追求一樣嘢嚟嘅。咁我將呢張相嘣放喺佢畫面上面，咁就叫做撳一下。所以技巧上面我就係用一隻手指啊咁撳。但係你得意咧就係你作為畫家嘛，但係你又唔係堆砌，你直情係前面係咁，你就開始 sketch 低畫低啦。係。哇！遲啲我教你影相啦。好。Alright，咁我覺得嗱，講第二樣先，呢啲相咧，嗰啲好粉色嘅喎，係咪？但係嗰埲牆其實對我嚟講即刻出嘅嗰種感覺係，你前面嗰埲牆藍色一笪笪嗰啲嘢係咪啊？咁嗰陣時個藍色係代表咩咧？因為你好多其實你跟住我哋再講你其他啲作品咧，都好多藍色嘅。藍色係咩嚟㗎？可以話係我想去追求嘅嗰種平靜咯。咁我本人就係比較內心比較混亂啦，都可以話比較燥啦。有好多嘢好唔耐煩啦，但係我自己都 keep 住同自己講，想再平靜啲去面對生活啊，面對自己發生嘅事。所以可能就係咁，我就特登揀咗一隻比較平和啲嘅藍色去做我嘅作品。藍色係天空，係自由。湖面嗰種平靜啊，係嗱藍還藍喎，你埲牆咧係一笪笪嘅喎，即係代表其實佢就唔係一個平面死固實嘅塑膠嘅藍色 ，OK？佢好似裏邊其實仲有醖釀有啲事發生喎，不過你就好含蓄咁放喺度，係，alright？咁嗰陣時嗰幾你話差唔多近乎有少少 depression，係咪？但係你冇放棄自己喎。冇，係都有揾好多方法去，所以嗰陣時嘅生活就根本係自己去更加了解多自己，然後就你喺個作品上邊咧就盡量將你嗰個感覺放翻落去啊，係叻女啊，冇錯，就係咁樣。咁我哋繼續呢個你嗰段時間嘅作品係咪？咁有冇你得一幅啊？有冇第二啲差唔多啊？呢個係哇！呢個咩嚟？個噴咩啊？係個噴壺。佢哋一 set 畫嚟嘅，即係佢哋如果佢哋要一齊展出咁樣。咁即係一 pair 嘅，係一 pair 嘅，係啊，可以分開嘅。咁呢個擠擠對嚟講嘅意義喺邊度咧？嗱，又係喎，嗰啲藍色好鬼靚喎，加上嗰啲少少嘅紅色點住咧，嗰個反差對比、顏色對比好柔和，即係唔會搶嗰啲紅色唔會搶晒你嘅，但係佢又見得好清楚。係咩嚟㗎？嗰陣時你代表咩啊？呢個擠擠咧就係我第一日落機，成間房好吉嘅時候咧，咁就去超市度買咗一支清潔劑。一支清潔劑係一支，佢係綜合清潔劑，清潔咩都得嘅。咁跟住咧，其實都唔係話成日用啦，就偶然間就放咗喺間房嘅正中間。然後我就發現佢呢個擺位係非常之好，呢個構圖好好，令到間房增色不少。特色咁樣，我就一直放佢喺度，咁放到一直放佢，係一直放佢喺度。你喺度住咗半年，放咗半年差唔多。係啊，有半年。你留空咁多位就放呢支擠擠喺度。係呢個。咁你另外一邊咪好窄咯？所以行嘅路都要經過佢。好嘅，好啦。繞過佢。佢代表咩？你放喺度，除咗你覺得好得意之外。即係我呢啲唔識嘅嘢就話好所謂好得意啦，或者調翻轉你做乜鬼嘢咁啊？而家睇翻應該係，但係對你嚟講係咩嚟嘅？呢啲擠擠係又係代表咩啊？你自己而家睇翻，我覺得應該係有投射到自己入去嘅，即係佢突然間喺一個好空曠嘅地方度屹立住咁樣，係得意啊！啲擠擠係企喺度㗎，唔係就咁放低㗎，係咪？就係嗰陣時嘅你啦，可以咁講，係。
你需要畫啲嘢咧，我覺得你即係好近嘅喎，全部都係自己嘢嚟喎。嗯。不過我哋再繼續即係講你嗰個藍色嗰種靚法啊嘛。OK，係你可以解釋少少你個技巧點解咁特別嘅呢種藍色啊？如果用礦物顏料嘅話，我都係礦物顏料呢礦物樣顏料顏料係係，即係佢又係石頭嚟嘅。係以呢個比較天然嘅即係比較天然嘅礦物去做嘅顏色啦。啊，咁如果係啲點解頭先都講到話會有啲斑駁，呢幅畫會有啲斑駁嘅感覺啦。其實我喺底度係加咗層紅色嘅，係一層鮮紅色，係一層一層 layer 咁樣建立起嚟嘅。嗰幅畫係。咁嗰啲就算嗰啲紅色都係靠你啲石頭磨啲粉出嚟㗎。係全成幅畫都係做呢樣嘢。係個地板都係嗰啲嘢嚟嘅。係哦，係所有嘢都咁每一隻顏色就係一種石頭咯喎，係即係一種顏色嘅石頭咯喎。係。哇！嗰啲粉你點樣買啊？而家就有得上網買嘅，啊係啦，上網都比較發達嘅。嚇！主要嘅出產地係中國同埋日本啦。哇！可以睇下呢啲石頭嗰啲粉啊？好啊，跟住哇！我都有自己去製作嘅，因為頭先講到話係一啲關於礦物啦，即係等於岩石、泥土都可以咁樣做啦。然後香港嘅本地土咧，其實有好多顏色嘅。你攞住個鏟去不嚟啦。係啊。呢樣嘢原來係唔得嘅，香港即係留意翻公物啊，係真係唔得嘅，因為咧有個趣事就係咧，我其實係喺一個郊野公園度採集呢個岩石嘅期間，係俾呢個漁農署發現咗。呢個係嗰張告票。好，所以我特登要 show 翻出嚟，就話俾人聽咧。就如果好啦，你揦到啲泥或者啲石，跟住你係靠嗰個打碎佢哋啊？你隔離有個係啊，都有啲工具嘅，有啲碎石機，嚇，同埋一啲個工序都比較麻煩嘅。講少少啊嘛。我其實係我當呢個泥土開始啦，收集咗泥土之後，其實佢有好多雜質喺入面，我就要開始去消毒啦，同埋煮咗佢啦，因為入邊其實可能會有種子啊嗰啲嘢，明啊。咁到時佢如果喺個幅畫度生嘅，係就唔係咁好啊！最好就煮咗佢，然後跟住等佢風乾之後咧，就可以將佢放落碎石機，咁就佢就會好快咁樣幫佢打碎晒啊，變到粉喎。係啊，變到粉之後，其實就係可以用落去你嘅畫作度啦。哇，咁樣嘅，咁呢啲同一般顏料有咩分別啊？同埋呢啲咁嘅技巧係咪好耐之前已經有噶啦？啊，係啊。有幾耐之前啊？可以話，如果用岩彩呢個體系嚟講嘅話，佢哋係追溯於個敦煌壁畫嘅，所以敦煌壁畫都係用一啲佢哋嗰個所在地嘅附近一啲岩石嘅顏色去做。我淨係識得文藝復興500年前用呢樣嘢啫，但係你敦煌壁畫喎講緊。好遠啊，好遠啊，係。你用翻咁舊嘅工藝去作畫喎，咁個有咩特別嘅效果係普通顏料做唔到咧？都可以見到嗰個岩石嘅嗰個 texture 係再出啲嘅。哦，即係喺幅畫裏邊，你啲色其實就會有少少岩石嘅顏色會偏向啲比較 natural 啲嘅顏色啦。佢唔係話啲好搶、好化學嘅顏色。咁所以我頭先睇落你比粉彩咧就更加淡啲啊！但係嗰個顏色變化又好豐富喎，即係光暗變化。係嗰啲光暗變化，一笪笪頭先你間房嗰埲牆咧，就係啲岩石即係產生效果嚟㗎，即係呢啲顏料。都要配合一啲技法嘅，係啦，都要研究咗一定嘅呢個繪畫手法去配合嘅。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哋會可以畫面見到一啲突出嚟嘅效果，一啲浮雕嘅效果，都係岩彩嘅其中一個特性。哦，犀利喎呢個嘢！係好啦，咁我哋繼續翻嚟嗱，你喺德國期間，你又畫你個室內啊，我畫過啦。咁你繼續你個藍色，你係堅持好耐喎，你個藍色係嘛？係應該都講起堅持，不如話一直都係取向呢隻藍色，所以就咁樣。係啊，你吊住啲衫喎嗰度係嘛？係。哇！點解你要揀呢啲題材咧？咁翻到嚟香港嘅時候，我都會去諗身邊嘅嘢啦，咁都係喺香港嘅自己嘅嗰個房間入面去揾一啲靈感，咁都好似頭先咁講啦，好似攝影咁樣係有捕捉咗好多唔同嘅
角度啊，或者其實叮一聲你就會發現嗰個構圖係我想要嘅時候，我就會開始做咯。係比較呢個都係我現實中我個衣櫃嘅嗰個情況嚟嘅。你將啲即係好普通、好唔顯眼嘅東西畫得好精彩喎。係嘛？我其實我好欣賞一樣嘢就係你係畫呢啲咁嘅掛喺度嘅衫啦，係咪？但係你同一時間就係令到佢唔某程度立落去唔知係咩嚟嘅喎。但係你再睇真啲咧，你又見到哇係啲衣服啊、啲節奏啊呢啲係咪？再望一啲又似啲石頭嘅質地喎，就係你頭先講啲岩石嗰啲。係。啊！哇！咁呢啲我油咗上去改唔到啦，擦唔甩嘅啦嘛。譬如好簡單啦，即係如果我係 acrylic 嘅，我油錯笪色，我咪搭第二隻色落去咯。哦，呢個都可以，都可以㗎。係但係佢底層嘅色會現啲出嚟嘅喎。係啊，係咯。所以都好講自己即係個技法同埋經驗嘅，我都係。同埋你一開始咪即係話成個畫面已經喺你個腦裏邊咯。係啊。即係你唔好到時試下呢啲試唔啱咗就唔得㗎嘛。即係盡量唔好咁做嘛，係嘛？係啊。所以係繪畫之前就已經諗好咗每一個步驟係點樣做，最好係咁。但係喺我心目中就係你初頭嗰個印象喺個腦海嗰個畫面咧，你真係要由出現咗先得㗎喎。係嘛？你要去預判佢會係發生啲咩事。因為你唔係將個衣櫃畫出嚟㗎嘛，你好多嘢唔畫㗎啦嘛。係嘛？但係你就係將一啲好明顯嘅感覺現出嚟啊嘛。係。哇！犀利喎！咁你隔離嗰個兩支節節咧，又係喺對唔住喺 bathroom 度畫㗎。係。係。首先你間房啦，你嘅廁所啦，你嘅衣櫃。係啊，其實係都揾咗好多身邊生活上嘅嘢，會見到嘅嘢係。好得意啊！你淨係將你身邊嘅嘢畫出嚟，但係呢身邊嘅嘢某程度上係你自己嘅日常生活。係。再如果我推進啲，你係喺幅相喺幅畫裏邊，你係剖白緊自己出嚟咯。係一定有投射到我自己嘅。係咯，咁所以你嘅觀察再唔係收喎，你嘅觀察你個畫面其實就係呢個啱嘅圖案或者啱嘅題材，將你自己放唔放出嚟喎。係。叻女啊！觀察得好好，係。因為你咁樣，你係需要去明白或者了解自己嘅心情，即係唔係嗰啲亂嚟啦，我唔踎嚟咁。你講你頭先嗰種燥咧，好唔同喎。呢個就係你完全係控制翻自己心情喎。係，都係一個喺岩水上面學習到嘅嘢，去控制自己。我自己做到咧，即係我嗰陣時跛咗之後咧，咁要控制嘅心情或者了解自己咧，其實我就見到啲小説咧抄啊。睇住自己嘅字跡咧，有時好唔開心嗰時咧，就話你做咩成日咁又會同自己講嘢嘅。係啊，咁啊一期咧就盡量想起寫字寫得靚啦，但係寫極都寫得唔靚。後來先發覺一個字可以唔靚，但係最緊要成幅整體你望落去，即係自己係放鬆開始最緊要。成幅一版裏邊你係咪對稱啊？係咪企得穩啊？即係做人就係呢樣嘢，你唔好嗰啲細節話每個字要好靚，每個字母要好圓滑。即係我又放鬆啦，有啲掛住每個字好圓滑，啲細節咧成幅就冇咗噶咯，因為睇得太細。係啊，但係你都要有選擇噶嘛。譬如呢兩個節節 OK，藍同紅呢兩個，嗰個塑膠樽裏面啲光澤我又好欣賞喎。係，因為我影相好重光澤，光澤嗰種神聖嘅，好似即係裏邊發光出嚟咁樣嘅。因為呢幅畫其實即係。我係喺沖涼嗰陣時咧，即係蒸汽好多嘅時候咧，去望到兩樽，即係通常啲洗頭水同埋護髮素係一 pair 咁買㗎嘛。咁我見到佢哋兩個，我就覺得佢哋一定係 couple 啊咁樣。所以你會見到嗰個畫面咧係朦朧嘅，然後個光嗰個位係雖然係就係咯，有嗰個水蒸氣嘅感覺。佢哋發亮嘅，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你。頭先你講過一次之前啊 ，romanticism 呢個浪漫主義呢個就好清楚啦，一對 couple 啊，係嘛？喺啲烏煙瘴氣嘅地方咧，其實大家好濕潤嘅，呢個代表佢哋即係個真正嘅內心嗰個 nature， 係咯，冇錯，真係犀利啊！咁呢個藍色同佢背景嘅藍色又可以走到出嚟喎。
一個樽係啦。佢哋用唔同石頭㗎，因為點樣？因為石頭都有同一隻石都有唔同嘅木素嘅。如果你想要淺色啲嘅話咧，會咩叫木素啊？粗幼度真係。即係你磨啲粉嗰啲粗幼度。咁都有嗰啲篩出嚟有唔同嘅粗幼度。哦。咁我哋越粗嘅啲咧就會越深色。即係實啲啲色啊。係啊。跟住同埋都有用唔同嘅石頭啦，同一隻藍色都有唔同品質啊嘅顏料可以揀到。哦。即係唔係話藍色就買粒藍色石，唔係咁樣嘅。都可以。對唔住我咁膚淺真係。其實係可以睇好多，因為有陣時你就算同一隻石，你都兩隻石要配合啲咩料落去啊？兩隻石都係獨一無二，可能呢個雜質多啲嘅時候，咁就會出到唔同嘅顏色。所以真係好 natural 嘅，即係嗰粒色嗰隻石又視乎嗰嚿石本身自己質地嘅喎。即係你買埋同一隻。即係同一批次嘅嗰啲粉啊，叫同一隻石頭啦，但係嗰粒石都會唔同噶嘛，你就視乎裏邊啲嘢。哇，好精彩呢樣嘢！因為點解你咁樣做咧？好多嘢你控制唔到啊，某程度上。但係你好 enjoy 好享受呢種控制唔到，但係佢就係有個性咯，變咗啊。係喺呢個位係控制唔到，所以都係會唔會係反映你自己咧 ？keep 住你唔想人控制你，所以你又係啊，我都控制唔到咁。反而我覺得係我係學緊佢點樣控制啊，叻女係。OK， 我哋仲有冇得睇啊？下科啊？仲有係。哇！呢個把遮嚟嘅噃，直情係咯。哇！即係喺個如果係遮嘅話，一係就喺露台啦，一係就你入房門側邊啦。真係畫晒成屋企出嚟嘅咯，已經差唔多啦，已經差唔多啦，真係。呢把遮點解你會畫？都記得嗰陣時係雨季嘅。其實呢一系列咧，即係呢度都係喺雨季嗰陣時發生。香港特別潮濕嘅喎，所以都想做出嗰個潮濕朦朦朧朧嘅感覺。然後點解會揀咗遮咧？咁嗰陣時好多遮喺身啦，即係好身邊好多遮咁樣棟咗喺度。但係其實佢哋散開，即係佢哋咁樣棟喺度嘅嗰個形態係好優美，同埋有好多角度可以去睇嘅。跟住就同埋都似荷葉咯。係啊，我覺得係似荷葉嘅一塊嚇。你哋做畫家其中一樣嘢，即係頭先講嗰個觀察係你自己。即係投射出嚟啦，問。但係問題就係有啲乜嘢係靚，有啲咩嘅姿勢係好好優雅啊嘛。呢個都係一種享受嚟喎。即係你靠你見到啲嘢，你已經係一種我哋英文叫 aha moment。就係為求嗰下嘅啫，跟住你就可以畫。係啊係。咁呢個就係你即係生活裏邊一種享受嚟喎。係啊。係嘛？即係香港係商業社會咁，個個揾錢周圍咁樣，呢啲嘢覺得係。高即係叫 luxury good， 我哋邊有咁得閒咧？花啲時間喺度，我哋要揾錢啊！但係你作為一個畫家咧，其實你嘅專長就去享受個現實喎。係，所以係以我嘅角度嚟去睇咗好多，可能大家都覺得好平常嘅嘢，但係我想投放出嚟嘅就係呢啲好平常嘅嘢，都係值得去欣賞，同埋可以加多啲想像力入去嘅。係啊，你容許嗰個讀者去自己享受，係嘛？所以啲嘢畫得即係朦朦朧朧，所謂一樣嘢就係你專注係嗰個感情輸送，我發覺啊，就唔係話你個你見到嗰呢樣嘢代表係咩嚟㗎？係犀利啊，叻妹！你好細個啊00後，都唔係好細個。唉，前途無限啊！真係繼續去喎，繼續旅遊，繼續探索自己，繼續將自己嗰一期嘅自己放落去啲作品度喎。OK，好多謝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啦，拜。